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啊2012年12月份嘅 Union Cup 精英車手杯賽事。咁今場呢會有呢係7位嘅精英車手呢係參賽呢個賽事嘅。咁而今次呢7位車手呢，咁喺第一個回合呢，其實相差嘅圈速呢都係只係0.8秒嘅啫。咁所以呢，咁預期呢，今次呢都會鬥得相當之激烈。咁啊，Stone啊，咁睇翻你呢，第一場嗰陣時嗰個機件方面出現問題，所以今次排尾位喎。係啊，咁啊奉獻咗我嘅第一次，咁啊俾呢場賽事噶啦。咁啊睇翻場車先啦，咁其實睇到呢，其實由排頭位嗰位車手呢，去到最後尾都好呢，講緊嗰個時間爭0.8秒呢，都相當之接近嘅。咁啊時間關係，咁我呢度呢，就已經開始係起跑咗噶啦。咁啊交翻俾你啦，傑。咁睇翻畫面啦，咁可能呢啱啱場賽事開始啦，啲胎未熱啦，咁所以呢，咁喺 T4 嗰度呢，就撞埋一齊啦。咁包括阿 KC 啊，同埋阿 Ben， 同埋阿 Stone 尾隨有你份喎。咁同埋出彎嗰時睇你好似起唔到喎，點搞先？係啊，如你所願啦，又起唔到啦，幾乎死咗火，撻唔翻着，咁啊冇辦法噶啦，都要繼續追。咁但係我哋睇翻場賽事先，咁啊已經入翻去大直路啦，大頭仍然有人以為嗰度有炒車喎，阿傑邊個嚟噶？睇翻畫面啦，咁炒車嗰個應該係阿昌同埋哥頓喎。阿昌炒就冇辦法啦，頭車，但係後面嗰個會唔會好似無辜咗少少？後面嗰個係咪哥頓嚟噶？好似係。應該係啦，睇到炒到直情係跳起咗，不過唔緊要，純粹都係玩嘅啫。同埋一樣嘢，我哋玩親小型係啦，安全第一，戴晒頭盔，戴晒所有嘅護甲嗰啲，咁所以呢，大家撞咗之後呢，大家都係笑下笑下就算㗎啦。係啊，咁啊，所以就係話賽車運動呢，咁啊都係啦，要喺翻個賽車場裏邊去玩啦，因為始終你見到側邊圍晒啲車胎啦，咁你會見到佢哋又戴晒頭盔啊、手套啊，咁有晒呢啲安全嘅措施啦，咁啊亦都跟足安全指引，就係任何時候隻手都係要擺翻個軚盤度嘅。咁所以就算喺個 T13 度咁高速去撞埋去埲牆度呢，你會發覺嗰兩位車手都冇事㗎，仍然執得翻出嚟呢，繼續去進行緊呢一個比賽嘅。好啦，咁睇翻畫面啦，咁第2位嘅禮啦，咁就越追越跳嘅人喎，咁就係喺發射嗰個射程範圍之內喎，睇下今個過唔過到先。射唔射到佢啊？以為好似射咗咯，未得住，要再等下一個位置睇下揾個位呢，再射一射佢啦。咁啊一路都睇住佢勾住佢後面個泵把啦。咁呢度亦都非常之貼㗎啦。睇下佢會唔會有機會喺 T7 啊或者 T8 嗰啲，以為呢度有個假身啊，未過住，假身嚇一嚇佢嘅啫。好啦，阿禮經過一輪嘅左閃右避推右走咗之後啦，喺個 T8 嗰度咧順利咧過咗阿人啦。咁跟住咧喺翻大直路度，哇犀利喎！除咗人快之外咧，車仲快，已經離開嘅車位咧已經有3-4個啦，已經。咁所以咧人又快，車又快，當然着數啦。咁同埋啦，咁睇翻啦，咁就第3位啦，咁就係阿 Ben 嘅。咁就第4位呢，就係 KC， 第5位，咦，睇翻係阿 Stone 你喎。咁啊想問一問你啦，咁啱啱之前呢，就起唔到啊，咁而家呢，就跟翻貼大半個圈啦。咁其實我都想問翻你喺尾位度追上嚟啦，咁其實個心態會唔會好灰呢？你咁又唔會好灰喎，相反可能因為第一次排尾位呢，即係調翻轉我又玩得好興奮喎。咁啊係啊，見你啊好似阿 KC 爭你好多錢咁樣，係咁狂追佢，我都見你玩得好開心。係啊，因為嗱，其實又點講呢？嗱，其實又唔使灰嘅嗱，因為其實無論你排咩位置揸緊架咩車都好呢，其實嗰個正確嗰個心態，我自己覺得呢，就揸翻自己嘅啫，揸翻一個最快嘅時間啦。因為而家啲科技好先進嘅，啲車呢，架車都會有個 sensor 咧去度到你個平均圈速啊，咁同埋最快圈速嘅。咁所以其實我又覺得就算我喺尾位都好呢，冇任何藉口嘅，除非我覺得
我自己手車加埋當陣時嗰架車，我係應該排尾位嘅啫。如果唔係呢，其實我覺得無論我揸架咩車都好呢，我仍然可以好合理做翻一個快嘅時間啦，走翻一個啱嘅 pace 啦，咁去俾翻自己個交代。咁揸車就係咁嘅，咁亦都冇得嘅，因為嗰架車你話幾慢或者嗰架車幾快都好呢，唔係你一個人揸噶嘛，同場仲有其他人揸嘅。咁你已經出嚟睇翻個時間個回收呢，你已經會見得到同一架車唔同人揸，咁究竟個時間爭幾多呢？咁呢度就已經可以睇得到噶啦。咁畢竟啦，咁賽車咧都係一種運動啦，咁都需要咧係體育精神嘅。咁無論你喺頭位或者尾位啦，咁車慢或者車快啦，咁都係15個圈嘅啫。咁你可以選擇咧喺呢15個圈度咧好好享受。咁或者咧你喺呢15個圈度咧睇下有冇咩得着啦。咁睇我為例，咁其實咧我就平時都係間唔中都係跟下個 Stone 去揸嘅啫。咁但係喺揸個期間咧，其實我都學到啲得着嘅。咁無論喺真係套喺揸車方面啦，咁其實自己本身個安全意識啦，都會警覺性會高少少嘅。係啊，都覺得係㗎，因為你平時揸車呢，即係唔好似揸卡仔咁樣呢，突然間喺個彎度有架車會過你㗎嘛。咁你揸卡仔你就會鍛鍊到呢啲警覺性啦。咁譬如可能平時就算喺街揸車咁樣呢，可能你都會敏感咗好多啊！即係架車打燈 cut 線過嚟，你已經好快脆，已經會有一個反應。就算前面提前咗去踩迫力啊，去收啊，咁呢啲你都會好敏感呢，就冇咁容易去撞到前面架車啦。咁呢啲揸卡仔呢，都可以俾到你嘅好處嚟嘅。好啦，咁啊提大家啦，咁就2013年嘅賽事啦，咁會嚟緊呢，喺3月3號呢，禮拜日嗰度進行嘅。咁 Stone 啊，咁我想問翻啦，下一場會唔會搞新手賽啊？嗱，下一場3月3號啦，一樣啦。我哋除咗有呢一場精英車手杯之外啦，咁啊，亦都會有場新手賽，咁啊，俾翻啲新朋友去玩啦。咁又或者你自己都揸開嘅，咁你亦都可以挑戰翻呢一班精英車手，亦都得嘅。咁啊，提翻大家啦，報名方法就好簡單咧。咁啊，只要需要咧喺個 Facebook 度啦，打翻啦 Union Car 咧，入翻我哋個群組嗰度啦，咁登記翻資料啦。咁我哋咧阿松啊，或者我咧都會有專人咧會通知翻大家噶啦。咁阿松啊，咁其實除咗新手賽之外啦，精英車手之外啦，咁我哋係咪會有啲課程搞下噶嘛？係嘅，咁其實因為可能玩嗰陣時都擔心唔係好識揸啊，或者可能直頭未揸過嘅話呢，咁就唔使擔心嘅。咁第一，好多有經驗嘅車手喺度會同你分享啦。咁第二，有興趣嘅你可以上翻我哋啲 training course 啦，咁去講翻啲安全守則啊，咁同埋啲卡仔應該係點樣去揸啊，點樣可以揸快啲呢？咁都會有呢啲 course 喺度呢，咁你可以去上埋，咁去享受呢一場賽事咁樣嘅。咁上星期啦，咁已經呢就將呢新手賽啊賽事呢，咁就已經呢就擺咗上網嗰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的話啦，咁可以呢去翻我哋個 Facebook 群組啦，或者 YouTube 呢可以睇翻段賽事嘅。咁而呢段賽事其中一段呢，咁其實關於係我哋有一個嘅 training session 部分呢，教大家點樣揸嘅。咁比賽方面啦，咁已經去到最後啦。咁阿禮啊，當然啦係最快啦，咁就順利就攞第1名啦。咁而有關賽事啦，咁就已經完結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